你而家做完 show 有冇時間去睇《風林火山》啊？我睇咗啦，我睇咗啦，係啊係啊係啊，我中意啊，我覺得好中意。但係你即有啲即係觀眾睇完之後就反映話，剪得你好多即係嫌你少啊，嫌你少啊。我係啦，我 cut 咗一場好緊要嘅戲，好正嗰場戲。咁希望我出個4個或者6個鐘頭嘅版咯。咁到時就會睇到咯。嗰場戲我好喜歡，咁啊 Juno 都好中意嘅。咁但係我覺得可能真係無奈，咁多個鐘頭嘅電影要 cut 成2個鐘頭。咁啲劇頭下嗰一場係咩場口嚟嘅？嗰場係講即係政府咧用部軍機押解我翻香港。咁喺軍機上高，我做咗啲好恐怖嘅嘢，即係話俾大家聽，呢個角色係好恐怖嘅呢個人，係啊，但係你個野人碌都好出。野人係啊，野人，因為佢野人佢癲噶嘛。咁佢做咗一樣嘢咧，係令到大家覺得佢可以用最少嘅嘢係可以傷害到所有人，咁就好恐怖啦嘛。咁你冇呢 part 好恐怖嘅呢個人，咁佢一出到嚟嗰陣時，佢就冇咁有力量咯。咁所以你都期望重見天日啦。係啊係啊，希望。